嗯？誒，唔好跳上大床先。哇！去邊啊？去左邊。哦，好啦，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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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哦，新嘅地獄開始係嘛？一定係啲死人垃圾風車啦。喂，會閃翻落去嘅。哇，好多油啊！望下先。好，好，好，喂，紅車力量，哇，哇，紅車力量，哇，哇，點啊？哇！呢個咩嚟？哇，呢個好難玩喎，嗰啲咩忍者挑戰咁樣。到咗，喂，扯咗我啦。喂，掉條落去係嘛？呢度中間嗰個跌落去好安全啲嘅，好似係咯，係啦，有呢樣粒。我哋係咪直接喺中間跑啊？我哋第4架一過咗之後，我哋就跑啦，係嘛？中間要等喎，如果跑唔住。我驚要跳嘅，你睇啲路軌係有啲間隔噶嘛。其實行得噶啦。我等下呢個過咗啦，我得過晒啦，過晒啦，過晒啦，過晒啦。臨時改變主意。好 go。天哇！我平時啊，如果我哋跳翻落去，會唔會即刻落翻地獄？喂，啱好。哎呀，爬到，喂！掂過對面正方形嗰個台係咪啊？唔係好啱我呢個。啊，好啦。哇，好多平衡木啊！哇，呢個好薄啊！喂，哎呀，點解會咁嘅？三次月餅。係啊。Oops，明我先。呢個係咪直接跳條樓梯啫？跳樓梯好跳啲喎。跳樓梯啊？係咯。哇！